啦，總決賽啦。你就起咗頭。嗰隻幾號？嗰隻幾隻？一啲嗰隻，一啲幾號？嗰隻一田應該5號咯，如果冇轉牌就。上波添，黑天添，黑咗波，黑天攞個波，張王子。阿長陽應該。龍四，嗰隻係龍四咯，即係你睇佢幾多好？單士都算係波入邊插好我睇到，睇佢幾好，3號。咁我話龍車即係直路好快嘅喎，直路好撚癲喎。3號係1、2、3。哇！呢個真係〜
冇電咯。係，臨尾輸咗添嘅場添，個電添。哎呀！哦，都2號機嚟嘅。哎呀，咁急嘅你啊！啱翻嚟喎，原來係板艇啊，套電。